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嗰個成功率嘅咁樣。咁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係好 interesting 嘅，咁嗰個申請人咧申請呢個工作簽證啦，咁樣咁啊工作簽證咧要提交俾 RCC 一啲 bank statement 嘅，就可以即係令到有 settlement funds 嗰個 fund approve 嘛，咁樣令到佢可以證明到佢可以喺加拿大嗰度可以生活嘅，cover 到佢生活費用啦，咁樣嚇咁嗰個 bank statement 咧就俾 RCC 覺得有可能佢係假嘅，因為上邊啲 font 啊嗰啲嘢都即係好 obvious 好假啦。咁 ICC officer 咧就 send 咗個呢個procedural fairness letter 俾佢嘅，咁佢就冇答到個 ICC officer 嘅 concern，咁樣咧就咁 officer 梗係 refuse 咗 application 啦，咁佢要申請司法覆核啦咁樣。咁法官點樣決定咧？Nicole 請教你啊，同我哋 update 下。其實呢個 case 好簡單，法官就話呢個文件我哋已經睇得出，即係有證據啊，個 officer 係有原因點解佢覺得佢假嘅。咁即係變咗，其實個申請人就佢冇做到一個好好嘅 argument 話點解呢個 officer 係唔合理嘅咯。即係如果你要做一個 defense 嘅話，你係要話其實呢個唔係假，因為呢個原因，或者可能個 officer 係冇考慮到呢一啲恩典，但係就冇咯喺呢個 case 入邊度，所以個法官就 dismiss 咗佢，就話咁好 obvious 呢個係假嘅話，咁個 officer 係合理可以做呢個咁嘅決定嘅，係啦。係咯，即係假得好假啊！佢話個法官 font 都唔一樣啊。係啦，嗰啲字體都個 size 都唔啱啊，做得好假。係啊，加落去嘅，即係其實嗰個申請人冇咁多錢嘅，佢只不過係加大個數目，令到 IRCC 達到 IRCC 嘅要求啦，咁樣。係咁啊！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